係咪㗎？你想去邊度啊？嚇？你想去邊度先？嗯？你中唔中意出街街啊？你都傾得唔好嘅。女女啊，喂，瞓醒覺好開心啊！女女係咪呀？瞓醒覺會特別開心嘅係咪呀？係唔係啊？媽媽喺邊？笑下先啦，火雲邪神。笑下先啦，火雲邪神。擦嗌人啊！我哋又係火雲邪神啊，係咪呀？笑下先咯，再笑講下嘢啊！我哋最中意講嘢，傾下偈啊！傾下偈咯，黃以晴，傾下偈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女女瞓醒最中意傾下偈嘅係咪啊？好多嘢講噶，係咪啊？嘎嘎嘎咁樣嘅成日都吓？快啲講下嘢先。喂，佢見唔到人咧，佢唔講嘢。吓？係咪啊？你喂！望住我隻手指頭先，原來。望住媽媽隻手指仔呀，係唔係呀？係唔係呀？黃雨晴，唔好惹我啦！黃雨晴，會啊，淨係呢個樣㗎咋？有冇第二個樣啊？吓 ，BB？